就講到咩就講乜啦。咁我講翻先啦，其實就我嘅 art 啦，簡單下咁啊攝影師啦，係應該大家都知㗎啦。唔好嘢住。頭先以灣咁樣講啦，其實我冇諗過係應該咁講啦。我自己其實比較懶嘅，唔係好主動嘅。咁所以，但係咧有好多嘢好想試嘅喎。咁係點樣咧？咁結果就係有乜人哋就俾咗個自己責任先咯。所以你就好試下先啦，反正又唔會受傷嘅係咪？唔受傷唔痛就得㗎啦。咁你最多俾人笑下咯，係咪？冇所謂嘅嘢，我覺得。但係以前我就好怕嘅，所以以前咧我個性格又好收埋自己啦，又唔講嘢啦，去到咩程度咧？我記得畢業之後咧有一次坐巴士喎，個巴士其實滿座㗎啦，滿座咧啲人企晒喺度㗎，但我隔離有個位，但冇人敢坐喺隔離，全部人企晒喺前面。唔知點解，我唔知點解係咪嗰次我着咗黑色嘅長褸，又個人好瘦咧，好似好古怪咁咯，我唔知係咪咁咯。但係嗰次之後我就覺得，係咪要改變下自己咧？即係唔好咁，好似唔好咁酷，定係個感要俾人個感覺好啲咧？咁所以就嘗試開放啲自己啦。係啊，咁就其實都冇乜方法㗎，因為中學嘅朋友唔係真係小朋友去遊樂場嗰啲咁多㗎嘛。咁大家出嚟做嘢又冇乜機會見嘅喎，同埋我嗰行咧又比較少點講？我哋少接觸人嘅係嘅圈子會比較窄咯。係啊，因為真係熟嘅其實都係啲互相大家都係行家㗎啫嘛，可能傾來都係嗰啲嘢啦。咁你傾開熟嘅，你自己熟悉嘅嘢就梗係咩都可以講啦，但係你會無端端自己講下自己嘅嘢啊咁樣㗎嘛。係啦，咁一係就啲大老闆啊，都係 say hi 啊 bye 啊，認得你咁樣㗎啫嘛。咁所以我就一路都好，所以我就覺得俾個目標係咪？係啦，想俾個目標自己咁樣啦，即係有人叫我做嘢就有時間 OK 嘅咧，就做咗先啦，係啦，係一個挑戰俾自己咁樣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就覺得係就冇乜諗過啲嘢㗎，係啊。但係咧我自己有另一個性格就係點解我好似收收埋埋咁樣咧自己？因為其實咧，我想每件事都做得好啲啊。咁有啲人好似 BNI 嗰啲咁樣咧，會成日會問你。其實以前就算係小學啊嗰啲會問你嘅理想，你會唔會係咩㗎？真係唔好意思，好老實咧嚇。我啲人都講話係嘛，其實我就冇乜大目標㗎，因為我知道咧嗰啲目標咧係一個夢想嚟嘅，唔會達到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都既然都做啦，咁啊盡力將每一件自己做到嘅事，盡力做到最好咯。係啦，咁所以係啦，就一路由影相啊，到以前屋企做曬相啊，咁其實咩都唔識啊嘛，全部都由零開始咯。咁唯有就係自己做乜，咁去問下人啊，睇下人啊，自己去試多啲啊。有陣時我學影相嗰時咧，其實就冇乜書院啊，冇互聯網嗰啲㗎嘛，全部都係睇書㗎。最麻煩嘅就係咧文字咧，我唔知係咪我自己都有啲自閉定係咩鬼嘢啦。文字就唔係好，我要睇好多次先理解到咯。咁其中有個好棘嘅位咧，就係一個叫做景深嘅嘢字。係啦，而家好簡單啦，你上網加景深，佢會有張圖俾你睇下，乜嘢等於越嚟越朦越嚟越清。但係以前我唔知嘅，因為嗰段字咧，我睇好多詞我都唔知講，係邊啲字都識，但係咧串埋一齊唔知佢揀乜喎。跟住我有一次有個行家同我講啦，好簡單嘅就係嗱，你嗰個數字越細咧，後邊啲景咧就越朦㗎啦。咁你個前面個數字越大咧，咁成張相咧就越清㗎啦。原來就係咁樣嘅啫。係啊，當邊個原生物？咁呢啲我又係全部都係自己去學翻嚟，同埋要肯問人先咯。咁我就覺得所以開放咗
嘗試去改變自己、開放自己咧，係會令到自己有成長咯。所以我就決定係人哋叫做乜好啦，試下先啦，係啊，做得到就盡量去做咯，係。